民以食為天，對於離鄉別井嘅人嚟講，食物除咗有色香味之外，仲承載住對家鄉嘅回憶同思念。目前香港有超過60萬位外籍人士喺度居住，大家為咗自己嘅目標同理想嚟到呢度打拼。一連5集尋找家鄉味，我哋會睇下你班嚟自天涯海角嘅朋友點解會揀香港成為佢哋嘅尋夢園，而當思鄉嘅時候，又點樣以舌尖解鄉愁喺香港揾翻最正宗嘅家鄉味道呢？嚟自德國嘅 Julian 易宇航一心嚟香港追尋演員夢，佢覺得香港係一個非常之 amazing 嘅地方。香港人咁 creative 啊！你睇下邊個鴛鴦啊，邊個話咖啡同奶茶啊抌喺一齊啦，知得佢人會冇大膽啊做呢啲嘢。法國藝術系大學生 Christine 一畢業就為咗個香港男仔放棄一切，追隨佢嚟香港生活，最後仲愛上呢片土地。問佢最愛香港係咩？佢竟然答係街市。街市你可以見到啲人食乜嘢啊，今個 season 係可以食乜嘢啊，佢哋會成日都見到你，會俾啲靚嘢，同埋會俾啲葱啦，葱啦，送多啲俾你，送多啲葱俾你，呢個係好特色啊！同樣為愛嫁到嚟香港嘅泰國女演員 Noki， 平時最中意同老公周圍揾食，仲俾佢揾到九龍城以外嘅正宗泰國菜啊！ I don't know what the magic that chef put inside this. I want to jump into this bowl. 嚟自美國嘅 Scott 開咗間全港最大嘅手工啤酒廠，喺度打拼多年。佢發現香港人可能係全世界最識變通嘅人。COVID has made businesses, it's been hard for everybody, right? But Hong Kong people, it's the entrepreneurship of being able to just kind of get your head down and like get through it. Everybody is really hardworking. 尼泊爾籍模特兒 Bhumika 嚟香港發展之後，發現呢度機遇處處。Yes, Hong Kong is a land of opportunities. I'm very grateful that I have 2 different jobs. A lot of people from the Nepalese community come here seeking for employment. A lot of them have been able to find jobs. 港人愛韓風，但係韓國設計師 Nikki 就反而想嚟香港發展。Hong Kong woman is really independent. Celebrity, me and me. Totally different. Okay, I like you, but I don't follow your fashion. I think Hong Kong woman don't follow the trend compared to Korea woman. So I have more future, bright vision. Yes, in here. 仲有嚟自韓國嘅跆拳道教練 Billy Wu 喺香港闖出咗佢嘅事業名堂，於是仲說服 long 啲咗7年嘅韓國女朋友 Emily 嫁嚟香港同佢一齊生活。I told her about all the potentials in Hong Kong. I still have more career choices, more unlimited options. Emily 最後都決定跟住我爸嚟香港闖天下。When I see my friends here in Hong Kong, even though they're married, even though they have children, they keep on working like nothing has changed. That is one of the reasons why I would love to stay in Hong Kong and pursue my career opportunities. 嚟自新加坡嘅社企負責人 PT 仲有一番抱負，希望將嶄新嘅社企營運模式帶嚟香港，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其實對於我嚟講，我話你係新加坡人，你係美國人，大家都係人咯，一個心咯，幫人啫。嚟自日本嘅大廚向川節就對香港人熱愛揾食嘅程度表示佩服啊！ Hong Kong, they're like a very eager to find a good taste food. Everyone has their opinion. If it's Japanese, I don't know, let me ask. 日本髮型師伊東足九尾當初為咗追香港男仔追到嚟呢度，點知最後失去歌情，但係竟然揾到一份港女專屬嘅幸福喎。日本嗰啲男人係大男人㗎嘛，香港呢女人最好嘅，香港係咩都有。你係咪諗住以後都唔返日本啊？可唔可以喺度香港？提起易宇航，你對佢嘅印象可能係《降魔的2.0》入面嘅大話魔比利，但係其實呢一位電視劇入面嘅御用外國人，真實人生比劇中嘅角色更加 dramatic 啊！出生於德國慕尼黑 ，Julian 嘅祖父輩喺當地世代都係醫生，仲成立咗間家族專科醫院。醫生爸爸就當然希望個仔子承父業啦，但係偏偏阿仔就愛上咗演戲。
仲因緣際會下嚟到香港實現演員夢添。你爹哋知你嚟香港，有冇話冇搞錯仔？有醫生唔做，走嚟香港？唉，我爹哋好好啊，其實佢又明白，如果我真係有個希望啊喺個心入邊咧，佢又可以感覺到啊係點樣㗎。嗯，你係嚟香港幾耐㗎？11年啦，差唔多啦。11年，點解會嚟香港啊？咁嗰陣時啱啱畢咗業，自己有啲唔係好知道我想做咩啊，因為我想喺德國讀嗰啲 economic 嗰啲嘢啊，或者跟我爹哋做醫生啊，或者真係可以繼續自己做嗰個目標嘅嘢。做戲嗰個 class 我都想嘅，咁我自己係有呢個希望，不過唔係好得啱做啊，因為係好多嘢唔同啊，好多嘢嚟好唔安全啊，或者咩啊，我自己同我 friend 啦，我哋話 OK， 我哋2個星期去挪威嗰邊啦，住個 nature 入邊啊，睇點啊，係啦，好開心啊！我見到啲中國人嗰邊打牌啊，打得好開心，飲酒啦，咁我覺得好開心啊！你覺得佢哋好豪邁啊嘛？好，哎呀唔 care 啦！第一次見到真係好自由，咁我覺得呢啲人咧係同我一樣㗎。呢個係我好嘅 experience， 我明白，哇！我真係要學下呢啲文化嘅嘢。就喺你唔知道想做啲乜嘢嘢嘅情況底下，就諗住去探索下啦。就係咁 ，Julian 就迷上咗中國文化。06年19歲嘅佢毅然離開德國，隻身走嚟香港讀大學，仲極速融入呢度嘅生活添。但係啲廣東話都講得幾好啫。喺男仔宿舍啊，學中文啦仲快，我話俾你知。學粗口啊，夜晚咧都唔瞓覺啊，喺度玩嘢啊。你跟住3、4點鐘啊 ，OK， 我哋食宵夜咯。4點鐘食宵夜點會啊？你一定要話，喂，你做咩啊？咁樣啦，呢啲係咁先學到啊，真係有感覺喺度啊。如果話喺度睇書啦，我到時要講啦，就唔同啊嘛。我每次都帶咗個 snowboard， 我今日仲有啦，係啦，我會寫打。Julian 熱愛本土文化，就連食嘢都非常貼地，最中意就係去茶記啦。帶我嚟到你呢度飯堂啦，你就最中意食呢個肉餅嘅。點解肉餅會榮登你最喜愛嘅美食咧？中意啊，攞埋少少飯咧，係啦，我擺埋喺上面咧，係啦，咁呢啲個味咧，放埋啲汁啊！啲汁啦，因為德國冇咁樣嘅肉餅啊，呢個蒸出嚟啊，所以我覺得係全部嘅汁，全部個味同喺度。你個 comfort food 嚟喎。Yes。我有時真係好攰啊！嚟到呢度啊，姐姐，我要個肉餅啊！但你有冇香港會遇到一啲飲食文化嘅衝擊？好多外國人譬如唔中意食鴨舌啊，或者啲內臟啊嗰啲咧。我哋而家好中意封酒啊！啲 friend 咧會覺得你黐咗線啊，食咁啲嘢啊嘛。閃腳趾咁樣。係啊。正啊嘛，我哋識食喎。茶餐廳咩都有，仲經常將中西食品 mix and match， 令 Julian 大開眼界，不得不佩服港人嘅創意啊！我覺得係香港人本身係特別 creative， 不過我覺得好多香港人自己都唔知，佢哋有唔同嘅 logic 啊。中文咧，你睇下，你要啦一個中文字啊，開心個心就開 ，happy 就 happy， 個 style 唔同啊。呢邊係篤出嚟咧，呢度係真係兩個 image 個意思，個字本身已經有意思嘅。咁你明白呢兩個世界，我覺得係哇！好 creative， 所以我問咗啲香港人啲問題啦，本身會話唔知，其實你再逼佢啊，你真係唔知咩？或者佢會講啲嘢出嚟，哇，好啱啊，好靚啊，好豐富。呢個我覺得係香港人最犀利嘅地方，不過應該要多啲自信做呢啲嘢。Julian 仲話德國人性格比較循規蹈矩，自問創意無限嘅佢嚟到香港之後，都覺得呢度更加啱 key 啊！我話你知嘛，香港人咁 creative 啊！你睇下邊個鴛鴦啊，邊個話咖啡同奶茶啊揼埋一齊啦。我都係啊，好中意呢個喎。呢個菠蘿包。菠蘿包入邊係擺雪糕咯。係咯。係啊。你話 creative 好正，呢個好好啊，係啊。知德國人會冇大膽啊做呢啲嘢。This is happiness。我覺得食物咧，其實係一種 happiness 啊。我都覺得係。因為係我哋而家咁開心，可以真係揀到咁多嘢。你一路食，你會 feel 到個 happiness。Julian 嘅快樂源於佢敢於追夢，同埋揾到一種適合自己嘅生活方式。我由13歲開始喺我爹哋個醫院入邊做嘢啊，幫啲護士，幫啲醫生啊。咁我知道係之後嘅生活啊 ，predictable 啊 ，very predictable。到尾啊，我
睇到嘅 artist 嘅 lifestyle 啦，係啱我啲。即係香港呢度，你會覺得係即係 exciting 啲係咪？好 exciting。你喺德國咧，你一日做一樣嘢，你可以放鬆。喺香港唔係啦，你每日都要濕條唔同嘅嘢，你一定要做好多唔同嘅嘢，都係 mix 晒一齊。我其實中意咁樣嘅。喺香港生活11年，德國演員易宇航話：呢度雖然地方細細，但係就有好多外國人夢寐以求嘅生活便利。哇！你睇下呢度有海啊，嗰邊有樹，嗰邊有山啊，嗰邊有城市啊，嗰邊有嘢玩啊，嗰邊有靚女，乜都有係嘛？好 accessible 啊，可以話香港好 accessible， 你方便啊！你幾時都出嚟啊？有 Seven 喺度啊，或者邊個啦？你買嘢啦，幾點鐘都得㗎，喺德國唔會㗎。咁點解會揀喺平洲住咧？我都係咁樣我係自由啲，好開心啊嗰邊。我俾你睇啊。OK 啦，好。喺平洲住咗3年 ，Julian 同村民非常熟絡，閒時仲中意喺屋企種下嘢、煮下嘢咁，重拾德國嘅鄉間情懷啊！呢一日佢就專登為我哋炮製咗幾款德國原味道啦。Let's go, cheers! Thank you. 你準備啲咩俾我食啊？呢個係 Bratkartoffeln 同埋個 Schnitzel。Schnitzel 其實可以好多肉都可以。今日我哋用雞，呢個 Bratkartoffeln 其實都係幾 easy 啊。最緊要係嗰啲洋葱啊，同埋有啲薯仔，加唔同嘅嘢。例如咧加啲豬肉啦，或者啲蘑菇啊，或者菜。好味喎！呢個就係你家鄉嘅味道。喺香港其實都有德國餐廳嘅喎，但係今次你好特別啦，帶我哋翻你屋企嗰度就親自下廚喎。德國人咧本身都係喺屋企煮嘅。咁呢個咪都係喺你媽咪度學翻嚟？呢個係媽媽 recipe。我媽媽煮嘢力好多啊！今日都俾我媽咪電話，聽日去煮嘢咯，點樣啊？教翻佢兩招。係啊。好多人以為德國菜就等於豬手同腸仔之類嘅濃味食物，但係其實佢哋都有一啲清淡簡單嘅甜品，仲用咗我哋最熟悉嘅食材添。呢個係一個德國嘅甜品。好想食，好靚喎！咩嚟嘅咧？呢個叫 milk rice 啊 ，milk 就係 milk rice 就 rice 啊。milk rice 即係奶飯咁樣。哇，好味喎！好似啲糯米飯咁樣。大家真係可以自己煮啊！呢個好簡單。我肯定會自己煮。俾個飯先，跟住俾啲奶啦，加個檸檬皮啊，加個vanilla啦，跟住慢慢仲煮10分鐘啦，就覺得呢個腍咗啊，咁我哋可以開始啊。跟住你擺喺雪櫃咧，凍嘅其實好好食啊。熱嘅暖地又幾得意喎。都 OK 啊。冇停過已經嚇。雖然有時會掛住德國嘅屋企人，但係 Julian 早已經認定香港係佢嘅 second home， 好希望可以肩負起中德文化交流呢個重任。咁係乜嘢令到你本來讀書嘅啫嘛，而到而家話到10幾年喎留咗喺度？其實我都係之後啦，識咗好多香港朋友，女仔都會有㗎嘛。跟住我自己就揾到我真係想做嘅嘢。我覺得係香港就係好有故事。咁我覺得係 my life goal 就喺度啦。咁你有冇預期你香港會留幾耐咧？我知道啊，我一定係仲有啲係我目標上嘅嘢要做啊。例如啦，我拍啲德國同香港合拍嘅啲嘢，我覺得係我可以做一個 bridge 咁樣啊。你俾啲德國人多啲明白啦，中國文化、香港啲文化同埋啲佢哋唔知道嘅嘢。所以短期之內都會留喺香港，繼續發展你嘅追夢。係啊，會追夢。追夢係需要勇氣咁，尤其 Julian 咧，佢要背負住佢德國醫學世家成個家族對佢嘅期望啦，佢都隻身嚟到香港追尋佢嘅演員夢。我見到佢喺香港揾到佢合適嘅生活模式，我覺得佢會覺得一切都係值得嘅。嚟到香港呢片土地，有人為咗追夢，亦都有人為咗愛啊！法國里昂出生嘅 Christine 張雪婷係香港教育大學校長張仁良嘅太太。兩夫妻30幾年前喺巴黎讀大學嘅時候認識 ，Christine 仲決定非君不嫁，一畢業就追隨張校長嚟到香港，轉眼間已經喺度生活34年啦。你係校長夫人啦，
但係人先得啦。諗住校長夫人，梗係哇個個好驚嘅咁。唔使驚嘅。但係你好 friendly 嘅喎，同埋我哋香港有個説話叫好貼地嘅。我見到法國人咧，本身就唔係好肯講第二種語言嘅。你啲廣東話講得咁好咧，你係咪因為好堅持要講廣東話？要啊，因為我覺得你住一個地方，你唔學個語言係好慘啊！我覺得，因為你唔明白隔離啲人發生咩事啊。你可以係融合個社會啊。Christine 當年由家鄉里昂去到巴黎讀書，而張校長就由香港去到巴黎留學，兩個人一見如故，抱出浪漫嘅中法戀。跟住因為張校長嘅緣故，呢位法國姑娘第一次接觸香港。8年我第一次嚟旅行啊，嗰陣時係第一次搭飛機，第一次去 Asia。即係你俾咗好多第一次你先生喎。係啦，所以係好開心嚟呢度。跟住係1個月之後決定到係我讀完之後應該會翻嚟啊。我覺得個地方好好啊，風景好好啊，又方便啦，安全啦。好多的士係路邊你可以叫的士即刻有嚟，可以去城市啊，咪好貴嘅嘢，好平嘅嘢啊，1個鐘你可以去南丫島啊、郊野公園啦。香港都係好多唔同嘅餐廳，法國餐廳、意大利乜嘢都有啊，所以溝通好方便咯，乜嘢都有。由初嚟報道到落地生根，中間經歷咗無數嘅文化衝擊。Christine 於是將自己嘅故事結集成書，其中一本嘅主題仲係講香港嘅街市添。原來 Christine 自細就好中意跟媽媽行法國嘅市集，嚟到香港之後，仲對我哋嘅街市嘖嘖稱奇添。初初嚟香港啦，我同我奶奶一齊住啊，住灣仔啊，你知道灣仔街市係啦，我想同佢去啊，因為知道點買啊，佢話冇啊冇啊，好污糟啊，又好跣啊，好雜啊，你會跌咗啊，唔好嚟啊！即係佢擔心你，驚你唔中意，係啦，驚你。所以我係翻工之後係走翻嚟，我自己去睇一睇啊。哇！睇嚟街市真係好中意喎。係街市你可以見到啲人食乜嘢啊，今個 season 係可以食乜嘢啊。你去超級市場你唔知啊，成年都有番茄啊，成年都有乜乜乜。街市你可以有啲分別，同啲人隔離都可以問下啲 recipe 啊。你喺香港街市有冇學識講價？有啊，太貴啊，可唔可以平啲啊？平啲啊！不過多數係幫襯一間，佢哋會成日都見到你，會俾啲靚嘢啊，同埋會俾啲葱啦，爽葱啦，爽多啲俾你。送多啲葱俾你。呢個係好特色啊！ Christine 行走街市多年，對中式食材當然唔陌生啦。而喺芸芸中菜當中，佢嘅至愛係咩？哦，原來係客家菜。Hello， 張太，好耐冇見啦喎，有介紹我啲地道客家嘢啊！今日我特別嚟帶一個好朋友嚟喺呢度食啊！客家菜以鹹、香、肥見稱 ，Christine 嘅至愛就係其中嘅鹽焗雞同梅菜扣肉啦。哇，真係識食啊！點解會中意梅菜扣肉咧？啱啱嚟到咧，會唔會見到啊？哎呀，好肥啊咁樣咧？法國人都中意食豬肉啊！其實係利安咧有好多係好細餐廳叫烏松，每個 part 係個豬裏邊食得㗎，好似中國人一樣，肥豬肉都唔怕食。你識唔識揸筷子嘅嗰陣時？已經識咗，我先生係法國識佢，所以有時係佢請我去飲茶。即係佢擺到明咧，就已經諗好晒咧，等你慢慢適應我哋嘅 food culture。做校長係唔同啲，有遠見。一講起法國菜，大家可能會哇，好精緻，好貴嘅喎。但法國人就唔多認同噃。咦 ，Christine， 你話帶我食法國菜係咪 fine dining 咧？唔係，今日係食麵包啊！因為法國人食麵包好緊要啊，我好中意食麵包。所以喺呢間係好出名啊！我諗係最一睇就知啦，咁多人排隊嘅。香港我諗最好靚嘅麵包喺度啊！呢間麵包店嘅創辦人 Greg 敏賢樂嚟自瑞士，佢曾經喺多間5星級酒店擔任餅房主廚，加上佢嘅母語同樣係法文，所以同 Christine 份外老友鬼鬼。法國係咪好 common 咧？即係呢啲嘢。係啊，好 common 啦。其實最中意係嗰啲 pastry 啊！你整我食蛋糕，不如食呢啲 pastry 好食啲。咁你有冇咧會最掛住一種食物？以前喺法國咧細個都會食嘅。有啊，叫 croque monsieur 啊。其實 Greg 都喺香港生活咗20年，非常明白 Christine 嘅思鄉心情。所以呢日就專登為佢炮製一份媽媽的味道。Croque monsieur is a classic French sandwich with a classic is ham and cheese. Some people make it with a special sauce on top.
like Mornay sauce with bechamel. It's a cheese sauce, so it's very rich. 眼前呢份法式豬腿治，雖然材料簡單，但就勾起 Christine 唔少童年回憶。細個嗰陣時有，不過係媽咪喺屋企整啊，係簡單啲啊。不過都係細蚊仔，我哋好中意。喺法國咧，係咪咧個個都會好中意食麵包，日日都要食嘅？我哋個文化係朝早 lunch 夜晚都食麵包啊，最中意係買起熱辣辣，跟住即刻執呢個 pot 喺街邊食啊。不過喺香港唔會咁早啊，我先生會鬧我，佢話：點解你喺街邊食麵包啊？好似黃線樣嘅。其實係麵包好好食㗎。你哋咧喺法國咧，北部同南部嘅食物會唔會係好唔同嗰啲？北部係佢哋用多啲牛油啊，南部佢用多啲橄欖油啊、番茄啊。北部同埋南部都唔用唔同嘅方法。咁你自己有冇咩 preference？我中意南部啊，因為我係離岸啊。Christine 雖然喺法國出世，但喺香港生活嘅時間仲長，所以更加有歸屬感。平時佢會去做義工，喺一間專門協助智障人士就業嘅社企幫手，為香港呢個家出一分力啊！10幾年人翻工嘅，需要去做義工啊，係一個方法係可以融合社會啊，見到多啲唔同嘅人啦，或者幫手有時間啊 ，why not 啊？不過你幫人其實係你都係幫你自己啊。即係我哋要代表香港多謝你先。你除咗融入過香港咧，其實你都係貢獻緊俾我哋香港。Christine 由語言、飲食甚至情感上都同香港完美接軌，可以話係一位正宗嘅香港新抱。你會覺得你係香港啦，定係法國？我覺得我係香港人啊，因為佢時間係香港係34年啊，我嚟香港嗰陣時係22歲啊嘛，所以係個時間係好長啊，即係香港時間仲長過喺係啦係啦。留喺香港會發覺香港嘅文化已經深深影響你咧。Exactly。Christine 咧，我覺得佢咧，除咗一個外表係一個法國人之外咧，其實我覺得佢內心咧，直頭係100% 係香港人嚟。佢又中意去我哋香港嘅街市啦，又中意食梅菜扣肉喎。最欣賞就係佢係喺香港度做義工嚇，即係仲貢獻翻俾我哋呢個香港。所以我頭先講錯，佢唔係100% 香港人，係200%。香港人愛日本文化，原來日本人更愛香港嘅生活方式。下一集會睇下呢位日本髮型師點樣喺香港揾到一份女生專屬嘅幸福。香港呢女人最好嘅。你係咪諗住以後都唔返日本啊？可唔可以喺度香港呢？同樣嚟自日本嘅大廚就大讚香港人最叻揾食。Hong Kong, they're like a very eager to find a good taste food.